意就開始 OK，開始上到軌道啦。咁你跟咗我哋學 MES 呢啲年紀咧，對於你有咩改變同埋得着咧？之前我做電商嗰陣啦，好多嘢都好蒙頭烏蠅，例如話入貨、買貨呢啲問題，我全部都係話唔係太識嘅。咁譬如話一開始我就自己唔識揀產品啦，咁就憑自己直覺去揀，咁最後得出嚟嘅營業額當然就完全係唔理想啦，直情可以話冇生意咁滯啦。但係原來發現到，跟到我哋學嘅之後，揀產品都係好有技巧嘅。我講嘢就唔叻啦，咁我要同好多唔同嘅供應商 deal 咧，咁樣就會好辛苦，亦都嘥好多人力物力。咁但係只不過 MES 咧係本身係有供應商提供俾我啦，咁樣只要同一個供應商 deal，我就可以入到想入嘅貨，咁慳咗好多嘅時間，同埋令到個生意都順利咗好多啦。marketing 呢方